呢位石，原來咧每個禮拜咧，Ocean Pelangang 呢度咧都有一個二手市場嘅喎，你哋又知唔知咧？呢度二手市場賣嘅嘢包羅萬象啊！你諗得到、你諗唔到嘅嘢咧，呢度通通都有啦，但係通通都係二手噶啦。衫褲鞋襪呢啲咁普通嘅嘢一定有啦，古董古玩啲嘢咧，通通都有。但係最多人賣嘅咧，竟然係呢啲工具啊，錘仔啊、量尺啊、夾啊，呢度咧好多好多，而且全部都係古色古香噶，有啲仲可以用噶。但係我每次嚟咧睇嘅嘢咧，就係睇相機啦，菲林機同埋菲林鏡頭。好似我朋友買呢兩架相機咧，50溝嘅仲得用噶。睇完菲林機咧，第二樣睇嘅咧就係個黑膠唱片啦，呢度都好多嘅。總之越早嚟咧就越揾得到寶啦。如果你哋禮拜得閒嘅話咧，不妨嚟呢個二手市場嚟尋寶啦！揾食哥哥，我哋下次見。